同晚就發生咗一件超級令人震驚嘅事情，就係我買勁多嘢。我本身諗住入去買，跟住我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千千。同晚就發生咗一件超級令人震驚嘅事情，就係盧莉莉屙軟便俾黐屎。呢個唔係最驚嘅位，最驚嘅位係佢頸巾都有。我唔知佢點做到。Anyway， 但係咧，因為我好唔舒服，琴日就幫唔到佢沖涼。咁一陣幫佢沖完涼，然後我喺屋企做埋少少家務。夜晚又係我男朋友媽咪嘅生日，所以一陣就會出去食飯，但係我都係依然非常之唔舒服。我到底幾時先可以好返？我呢個唔舒服已經可以追溯到新年嘅時候，因為新年嘅時候食咗一個壞咗嘅盤菜，然後嗰時唔舒服，去到依家我個胃同埋我條腸都係未養翻好，心很累。Anyway， 依家我哋要捉嗰隻白色嘅惡魔去瞓緊覺。小姐，係，有冇辦法沖個涼？你聞唔聞到自己好臭？係咪臭臭？係咪臭臭豬啦？好啦，沖涼啦，我哋 Let's go。我哋就離開咗屋企。第一步我哋要去咗莎莎先。大家見我今日冇化妝，我啲化妝品咧已經用到七七八八。因為我依家每一日翻工都要化妝，所以我就要嚟莎莎度買一買嘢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呢幾日翻工就唔知點算啦。我買咗勁多嘢，本身我淨係諗住買翻我用晒嗰啲，點知我越睇好似越多嘢想買。然後最抵死嗰樣嘢係咩呢？就係嗰個職員行咗過嚟同我講可以做會員，話我差唔多夠錢，跟住叫我湊夠個錢去做會員。OK， 我揀晒所有嘢，行到去櫃台就發現我爭2蚊咯，我得2蚊咯，咁啊唯有買多樣嘢啦，冇理由蝕俾佢噶嘛。咁跟住就係咁，我而家好驚俾人鬧，因為我男朋友唔知我買咁多嘢，應該唔會鬧我嘅，我諗。Hello， 你問我買咗啲咩嘅？都係嗰啲嘢啦。我本身諗住入去買300蚊嘢，跟住我買咗700蚊。700蚊。個禮品係888，未必係種發㗎，可能種西㗎。邊有西啊？好啦，而家就拆晒佢啦。咦？我第一次拆盲盒喎。咦？好多個，得一個㗎咋？哇，好靚喎！真係發財喎！真係發財喎！真係發財喎！點啊？呢隻西幾個有冇？我仲要揾錯牌喎！我最好大力咁樣攤落去，好重得喎！呢隻中意喎。佢好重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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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！ 越嚟越靚啊！大家都最緊要身體健康啊！佢呢個叫乜嘢話？杜拜開心果朱古力。最低價。好少啦，輸。因為我好中意人中意睇我食嘢咯。你煮完嘢俾我食，你就係咁望住我。我煮我想睇，我煮得好中意食啊！我睇下你個樣。佢又係喎，日日喺度望住我喎，我都唔知有咩咁好睇。佢會錄低我食嘢，好變態㗎。邊有人食嘅笑到咁啊？個個都係咁食嘢㗎啦。我哋而家就嚟咗買檸檬茶。呢一間檸檬茶唔係最中意飲嗰間，但係因為最中意飲嗰間就唔喺呢度附近，所以就飲呢一間啦。呢一間有得揀普通杯或者揀1 lit，佢家姐就揀咗1 lit，我就揀咗普通。Hello， 大哥，點解你咁舒服嘅？嘻嘻嘻 ，Hello。我哋就翻到嚟屋企咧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喺莎莎到底買咗啲乜。首先第一樣，呢個係 Roman 同埋 Zoa 出嘅一個 TINT 咪讀 tint，然後佢係有個裝飾嘅，就咁樣啦，一支唇彩，然後有一個勁得意，應該係粒落去 How Baby How，OK，咁樣。佢下面都有個 Zoa 喺度，咁樣嘅顏色有啲閃閃地，貌似係幾適合我嘅顏色，唔會話太誇張，日常係可以。跟住第二樣都係 Roman 同 Zoa 嘅聯乘貼紙嘅，佢呢個係入面個支同埋出面個殼，佢係分
開，然後有一個貼紙，有個說明書話俾你知點樣黐完，跟住點樣去拍翻埋佢。呢個我應該係唔會依家處理嘅，收起先。但係可以睇下呢個顏色先，呢個上咗應該幾好睇。呢個我覺得好似上妝搽會好啲，但係都 OK， 我覺得可以。跟住仲買咗呢一個係 Chamique 美人魚嗰個妝前 Skin Gel， 可以防曬嘅，因為真係超級好用。跟住我依家再買，因為佢可以調到膚色，佢仲要係可以防曬。我成日都會買咗啲超級唔好用嘅防曬，佢會結塊。廣東話結塊點講啊？黐埋一嚿，我唔知啊。有冇人可以搵支結塊嘅廣東話點講 ？Anyway， 佢呢個調色係調得幾好，不過我唔會全面搽咯，邊位未必會搽，主要係中間，輕輕俾大家睇下。因為我光線唔係咁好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好俾大家睇到係點。超級好推開，唔會黐埋一嚿，我咁樣亂整都 OK 嘅。我知道有啲多得滯，抹走少少先。即係基本上佢少少，其實已經可以搽晒成塊面。我自己係超級中意呢一支 ，Kira 都買咗一支，但係 Kira 係買綠色嘅，因為佢本身膚色底色同我唔同，我就買紫色嘅。跟住就係呢個啦，呢一個係個 face powder 棉花糖蜜粉。我買呢個係02嘅，其實我之前唔係用02號色嘅，我之前係用係咪01咧？好似係01，反正係冷色係01啊。呢一個佢係偏有少少粉紅調嘅，我本身我已經用晒，跟住佢已經係得翻一個邊緣啦，所以咧我決定我唔勉強佢啦，咁我就買個新嘅。佢又俾買呢個 pot 我，但係其實我唔係用 pot 上嘅，因為我覺得用 pot 上佢太厚咧，會好似有啲白得滯。我係用掃上嘅。跟住就係一啲眼線類嘅東啦 ，Chamique 咧我買咗2隻色嘅眼線筆，應該係眼線膠筆，其實我唔知嘅，因為其實我都係隨手拎 anyway 啦。我唔係一個美妝嘅 blogger，所以其實我唔係好識。呢個係03號色，佢係深啡色。我通常我都盡量唔買黑色嘅，我覺得黑色嘅話個顏色有啲深得滯，我就唔係幾喜歡。咁推出嚟啦 ，Selena OK。哦，佢好 smooth 喎，佢係 smooth 嘅喎。貌似都 OK，個顏色都係唔係嗰啲好深嗰啲顏色，我覺得 OK 嘅。跟住就係呢一個14號色，呢個我係 suppose 係愛嚟畫，係咪叫夏至啊？佢係粉紅色。少少粉紅色咁樣，我諗住嚟畫夏至咯，但係其實我未試過啦。呢支係我純粹真係見到好似幾好，我就買，所以我係唔知佢實際操作出嚟會係點嘅。我係冇睇過任何人推薦呢一支嘢，係單純自己試忽痕。OK， 跟住就係呢一支 Kate 嘅眼線筆 liquid 嘅 eyeliner。我最想買嗰支唔係呢支啊，因為莎莎冇買嘅話要喺松本清買，因為我好耐之前用開呢支。我買呢一個佢係 Ray 啊 GY1 灰色，正常一支眼線筆咯。去到最後嘅時候話爭2蚊先至可以做會員，快手睇下有咩可以買啦。就見到呢一個，因為我係有用過佢哋嘅唇彩，我覺得幾好，即係張元英代言嗰個。呢一個係 Amuse 嘅眼影，佢係02號色，都係粉嫩嘅色，唔係好暖色。好怕買啲好暖色嘅顏色，我搽暖色出嚟會好奇怪。應該係個燈光下係咩都睇唔到㗎，對唔住大家。佢好嘅點係佢有個鏡仔喺中間。莎莎買嘅嘢咧，大概係咁多啦。show 我嘅所有 product， 我會喺個資訊欄嗰度打翻晒佢哋係啲咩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嗰度睇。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片，記得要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如果仲想睇到我嘅片，記得要 subscribe 同埋開啟通知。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